呢度係北京路光明廣場，58蚊喺門口啊！你爭啲連隻可麗餅都買唔到啊！但係喺呢度嘢飲、主食、小食、雙人餐咁豐富，全款拿下。就喺光明廣場負一層呢度有間好接地氣嘅德式茶餐廳。哇！你唔好睇佢間嘢收收埋埋咁樣啊，其實佢係抖音嘅心動餐廳嚟㗎。同而家普遍嘅預製茶記唔同啦，佢哋嘅鑊氣好得之餘咧，通通都係現落單現做嘅。團購佢哋呢個信財神就發財嘅雙人餐，58蚊咋，就有3選1嘅主食，牛河非常推薦啦嚇，鑊氣好得嚟，牛肉好多，叉燒雙蛋飯碟頭好大啊，而且都好開胃。招牌嘅扒寶4選1，人頭咁大隻啊，裏邊塊雞扒都超大，一啖你係咬唔到噶。小食咧就推薦呢個財源滾滾抹茶塔，套餐裏邊仲有2杯好有誠意嘅嘢飲。喂，北京路喎，你隨便篤個牛雜都唔止呢個價啦，係嘛？仲要真係香港茶餐廳大廚坐鎮喎，刷到嘅一定好衝定先啊！行過路過逛街一定有得着。喂，好似唔記得點關注喎。